咗珠海㗎啦。有一陣我哋就會搭車去三鄉嘅。而家我哋就係前往緊啦，前往。我哋而家，我要擰開個。我而家已經係嚟到珠海嘅廣場上啦。咁我哋係準備去搭車去三鄉嘅，係搭大陸嘅公共巴士啦，即係公交車咯。咁即係稱為巴士澳門嘅，澳門人係咁講嘅。咁我哋咧前往緊中山嘅三鄉啦，三鄉嘅東門一堆人喺度踩。咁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前往東門啦。我哋應該準備上車，唔係我哋應該準備搭巴士㗎啦。我哋要行去巴士站嗰邊。冇啊！慢慢去先。今次咧，我哋就會喺度開嘅。我快啲睇醫生啦！之後你準備㗎啦。我哋而家係行緊巴士站嘅。OK， 我而家係準備到巴士站。喺巴士上我係唔會錄影嘅，因為喺巴士嘅上嘅期間比較長啦，幾個鐘嘅。咁我哋搭去。我依家同大家講一講先啊嚇，就係我哋陣間會。我哋會關閉錄影。影嘢咁震咧，咁就係因為我根本未買我嗰部。我都係影嘢咁震咧。我未買嗰部架。我都未買嘅。嘅。咧我就話我到時就會同阿爸講咧，我今年我6年班上學期考我第3啦，我要買嗰個架咁樣，我未買。喂！我咧，咁我就冇行錯我哋。咁我哋咧，我哋第時我就會買個嘢綁喺個頭上邊嘅。咁我哋咁就會繼續錄嘅。點解會咁震咧？因為我哋而家用嘅係手機啦，手機錄噶嘛。可能要買翻嘢。真係啦。之後我哋而家嚟到呢度，其實我屋企有，但係我冇用咋。其實咧，我明白，總之我哋個防震機咧係我屋企有，但係我係唔會攞出嚟用嘅。我哋睇到嗰度係唔俾過啊，因為係 OK，海關範圍啊。呢度都係海灣範圍，加上呢度係消防專用通道。我哋咧，係呢度係我都唔知道係邊一個。再嚟一個。巴士用站原來 OK， 咁我哋今次就係嚟到巴士總站噶啦。我哋而家係準備嘅巴士咧，我唔知會唔會錄，我就睇嗰個預拍咯，決定使唔使錄。下一次我有可能會去其他地方嘅。咁我哋咧而家係嚟到呢度嘅。之後你嚟啦，呢度咧，咁我哋而家係要俾1蚊雞，我哋而家要俾1蚊雞入去嘅。OK， 嚟到巴士站啦而家。我聽點答我，同埋我都唔知個站咧喺邊，係咩？我哋打個字。我哋係要搭931嘅，931我哋去到中山嘅三鄉嘅，我哋要搭931嘅。俾翻個水啦，你唔要俾我水。各位，我哋咧，我抌垃圾桶啦。好啦，咁。我哋係要搭931去三鄉。唔係路。其實咧，呢度有冇跨去中山嘅車？咁有嘅，呢度都。佢呢度係只有一架係931，即係只有一架去中山，
中山到珠海。仲有提醒大家下，中山嘅巴士係綠色嘅，唔係而家啲大陸咁樣寫住公交珠海嗰啲。因為嗰度唔係珠海。係啊。之後咧，我哋要準備俾錢入去喎。不過，竟然係咁樣。你喺車，我哋喺度出去。你喺車上俾或者喺依度俾都得嘅。喺度係啊。你係用手機掃啊，定係你我嗰度有？你手機我啦。我哋而家係攞紙幣出嚟掃嘅。我哋等一等啦，我哋陣間再。我邊有啊？再睇阿下。我。呢度有一次過唔使七個人。嗱，就入啊！ OK，咁我哋今次咧就已經係嘟完卡噶啦，我哋而家係嘟完卡嘅，咁我哋而家去咁樣嘅個位。我哋而家係嘟完卡嘅，我哋而家931路咧就係要係往依邊嘅。咁啱先真係931真係喺依度嘅，因為咧有我同學嘅鄉下咧都係中山嘅。我哋鄉下中山，我哋鄉下四，我哋因為我的確有朋友嘅鄉下喺中山。我哋將個 K1號線，不過我哋係搭931。K1我唔知係邊嘅，我都冇搭過。我知道 K3係去嗰個整牙嗰個咩白嗰個咯，去整牙嗰個。我哋而家出到嚟大陸㗎啦。呢個係咩車嚟嘅？931啊，931啊，931到啦。嚟啊嚟啊！誒架車泊車啊，大哥。煎袋。我後邊有兩個傻閪嘅，知唔知啊？煎袋。後邊兩個傻。鬧緊我哋兩個啊！好啦，咩傻？呢個207嚟㗎。係傻一隻係有大叫我冇係你啊，傻閪！咁點解你又話我係傻閪嘅？邊個證明我話嘅你啊？我哋可以有證明啊，話你話緊我哋係傻閪喎。你有證明我後邊一定係你哋兩個咧？係啊，有我哋兩個啊。唔都係琴日嗰兩個咩？係咪嗰兩個係邊個？我琴日後邊兩個，即係邊個？我先同佢。我知，我馬上得你得唔得？唔得，剪到成張台。我冇錄你喎。得，我將你。你嘅聲音都得，都要。證件咧？好啊。爸爸。啊！呢一定有冇聲嗱，冇知係笑。我暫停一下，暫停錄影一下先。而家呢個8號車係香洲嘅。我有香洲。香洲係啊！你有冇同學係鄉下喺香洲啊？香洲都有。走。香洲。我哋仲要係唔知喺邊度？喺邊度？嗰個咩山轉完彎，你坐隔離啊！陣間我坐頭位。你坐隔離啊！冇頭位㗎。即係論盡嘅。冇頭位㗎。 99號，又嚟一個99號去南溪嘅。OK， 99去南溪嘅。931點解又係又係8號又係8號？我唔知點解931係咁樣嘅。係啊，931咁少咧。如果好似991嚟兩單咁好啊。論盡係咁嘅啦。攞人一啖俾我飲啖，我冇雜水。攞人一啖啊！阿玲，我入食。你好難講啊！先等999個小時，漫長嘅等待。
呢件先正日公仔團。之後咧，我哋會有啲私隱示意器唔得錄嘅，咁我哋就放到呢度啦。